Time for a true display of skill. Fortune doesn't favor fools.
喂，喂，做咩啊？做咩啊 ？What？你叫我加入 RC 啊嘛？哎，我錄緊片喎，其實我雖然你把聲錄唔到入去，但我把聲錄到，呵呵，所以我就唔講嘢住啦。我只可以話鹹魚嘅技術進步咗好多，果然鹹魚都會花生嘅，果然鹹魚都會翻生嘅。哦，殺你一次嘅結果就可以殺你第二次，我相信應該係咁啦。哈哈，果然如此。你 Q 唔中我，有咩感想啊？
唔需要幫你啊嗬。你唔係話唔需要嘅咩？其實好運姐應該係煮咩？我覺得好笑，我覺得你串嘅俾人串翻。你知唔知殺我一次夠好鬼咩啊？嗰日殺第二次。啊，我音航，聽朝早一齊去麥當勞度拎漢堡好冇啊？6點鐘。聽日麥當勞朝早話全港早餐日啊嘛，上年都係啊，送漢堡包啊嘛，送煙肉蛋漢堡喎，6點鐘開始送喎。聽日一齊去德福嗰間 M 記度。送完即止啊，1000個咯，睇下6點鐘去排，睇下排唔排到咯，排唔到咪去體育館玩手機咯。何來嘅死啊！佢咁越合殺嘅話，咁咪俾佢越合殺咯。哦。我發現鹹魚嘅呢個悟性比林月高。我發現鹹魚嘅悟性比林月高。放得開心啲突然間。不過佢有一個佢有一個缺點就係咧，見到人 B 就跟住人 B。
哇，靚 Q 技。哦，係啊！你講起李星，我見到呢套裝突然間醒起咧，啱啱咧嗰場我見到隻李星啦，4多人劍，跟住一件多人劍賣翻出去，雖然嗰場輸咗，我記得。講啊 T 啊，冇嚟。叫話定林月啊？唉，我今日見識到傑華玩海德林啦，終於係非常之累。如果唔係我 carry 嘅話就GG。我而家 send 上網啊，嗰場。我一陣間俾個網借啊。我都唔知傑華點解都可以上到咁快。係咯，我咁勁點解上唔到金咧？點算？真係傷心。音樂卡達冇晒，佢哋得。我理解啦。哇！做咩啊？有人買咁多。主加奶技咯。我殺晒對面兩件，我就無盡啦。你見到嘢好努力咁打緊啊？你係咪衝塔啊？你係衝塔，我即刻喺外邊火力支援你啊！神意識啊！哇！但係我開唔到個 R， 按咗2次。哇！突然間打咗隻卡度出嚟嘅。哇！隻卡特肥到。佢出殺人先 GG 咗啦呢場。
點解講嘢要怕咧？原地大技嘅阿尼斯係高手啊嘛，阿尼斯大技點都會向前谷少少啊嘛，佢可以做到原地放喎，我之前自己咁 OP。點解要閃面走啊？有冇 R 啊？對面隻可能重點係。睇你殺嗰幕冇，但係叫話閃面嗰幕有。冇。你得返戒血嗰幕啊嘛係嘛？即係傷心我俾鹹魚賣咗。你酷，小的你酷咧。哇！我睇到晒啊，一直對住個光。你石隻 A 死。我今晚一直睇住，放心啦。放心啦，我一直注視着你嘅。點解你咁叫啊？嘈啊！唉，卡特死埋，佢俾 A 死嘅揀3。唉，頂！隻卡特戇鳩肥到黐線。喂，你佢入塔底啦，我唔忍啊！塔底咧小力，我懷疑你唔夠佢打。我懷疑你唔夠佢打。Q 佢啊！佢一頂入面啊！喂唔好啊！唉，點解個倉咁細都係 Q 唔中嘅？因為佢啱啱去咗邊啊？黐線，個倉咁細都 Q 唔中，勁啊！好笑。佢應該知你一定要 Q 中間，所以佢行咗去邊啊。
嗱得馬得馬得馬，睇住啊得馬，得馬事啊！哦，哇好彩冇俾計到嘅，不過俾林月計到都唔係幾好事。哦 back， 哇黐線！佢抌把刀一跳過嚟，啜一啜我死咗咯。佢唔出殺人輸得咁痛喎，點算啊？黐線！佢兩招技，三招技，超技、跳技轉過嚟，1000血，跟住轉大技轉咗1秒鐘都冇，就GG咗啦。有冇中 Q 出去？冇。有咁嘅輸出我 Q 出去送。你而家都發現？因為我俾佢捉死咗2次咯。我都俾佢捉咗2次。原來中路我就唔嚟嘅。如果你係中路嘅話，我捉爆中路。我話我死咗上中。唔夠佢得㗎。開大嘅，開大嘅。一把火燒死我。我嘅數據係3 Q 5，往後期卡特群戰，揾個空位轉入嚟，轉跟住全部噴晒應該就。我哋得一招斷技，得你一招斷技。我哋得你一招斷技啊嘛，你明白？如果我哋多一招斷技，我應該就贏到。其實有啊，但係個使用者唔識玩，重點就係。咁肥，佢出埋冰棍就冇人殺到佢咯，應該。戇鳩以為佢光唔肥啊？原來講錯話。一講手2件係。我都點啊？威我啊！我見唔見啊？見到啊，就好陰濕嘅卡打啊嘛。喂啊！哇！個方向超準喎，其實黃家源先得嘅。你而家都發現咗咧，所以咪話佢根本仲識玩過我。佢個2位仲 OP 過我咯，想講係。佢嘅2位咧係唔知點解咧，佢亂個位咧係揈錯咗，但係揈錯咗都可以殺到人。過嚟啊！過嚟啊！走啊走啊走走走走。過嚟㗎，我用波。插隻眼先，跟住閃人。
喂，冷靜啊！唔好俾佢跳上嚟，跳上嚟全部死晒啊！你嘅小魚喂，哇！大跳馬龍，咁刺激嘅事佢都做出，我仲未教佢嗰隻嘢係唔食得㗎。又整咗小龍，同埋咩叫我條魚啊？屌你！我一擊到兩條啊！呢個2月啊！呢條片如果播上幕，跟住俾林月啱好聽到呢句嘢就多得㗎。不過我相信林月唔會睇晒佢嘅應該。Oh fuck！哇屌！哇屌！我係咪唔應該講粗口？我好懷念你啊！一把刀仔飛死，刀仔都唔使就咁跳死啊！我唔明咯，咩啊？點會喺嗰度會死？呢個就要問下你嘅小魚啦。呢場要輸了咁嗰度。每日放心啦。點解咧？因為船長大肥。哦，船長肥 carry 到咁樣想問。只要我哋搞死卡特先，諗呢件事對面面對下就嚟。呢個得啲卡特係。對面卡特20，問題重點係要搞死嘅卡特咯。你驚唔驚到重點啊？重點係要搞死嗰隻卡特先。夠奶媽係嘛？我哋要過去卡船嘅就位去夠奶媽。我懷念你啊！卡特肯定喺度後悔緊，點解佢唔出殺先？本身 carry 都冇咁我咪試下開大極撞下運啦。太遲啦，食完啦。我出埋個2月先。船長可以做多一下打奶媽係嘛？打好人啲應該都得嘅，其他就問啦。其實呢個係咪因為好累啊？一半啦，因為你不能成功地驚險到中路。咁我都冇驚險喎。仲衰。你覺得我驚險會有效果咩？咁啊係，單殺啦。你幫我諗下先，我應該出黑切好啊，定係出紅叉好咧？我應該出黑切好定紅叉好？咩啊？黑切群戰紅叉單殺啊！佢竟然唔靚衝到反殺。喂，見到佢啦！哇，一把刀仔啊！走遠啲先。
哦 FK， 但係我俾人喺另外一邊捉死咗 ，triple kill。嗱，我最後其實佢唔係有聽頭嘅，因為你喺下度偷緊頭啊！記住我就知道你哋要識，記得睇多下。一見到你偷塔就知，我就知道呢一場又要輸啊！喂，點啊？聽日6點鐘起身去睇下拎唔拎到個漢堡包，跟住我喺體育館做功課，順便我就睇下自己點解諗到咁靚咁好嘅方法。死埋！哎，殺死！算啦，我裙子都輸出唔到啊！我試下都係單族啦。哇！卡特黐線嘅輸出，呢一套都已經可以屠截全場啦！呵呵呵，秒咗，傷唔傷心啊？俾人秒咗。我準備走啊！係呢條仔。哇！頂你呢級佢真係16個等佢見咗2秒鐘有。啊！死啦！阿連死啦！阿連死啦！哇！靚大喎，又中喎！last 嘅裝備各種多人界，俾人反之啊！咁新抵走晒。走人！哦，我俾人都話豉油。好啦，呢場都要放上去 YouTube 嘅，其實，反正贏定輸都放上去啊！諗住係。